大家好，我係 TX6430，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仿照的士的士旗嗰個的士旗嘅香薰咗啦，係香薰咗同埋唔係應該係仿照，你可以話係仿照嘅的士旗啦，係啦。咁我就今日先至攞到翻嚟啦。咁我上禮拜喺 Carousell 買，咁之前因為有一啲嘅阻滯，所以就搞到今日先攞到啦，係啦。咁我都等咗好耐，雖然以前細個嗰陣都買嗰個，但係嗰個就俾我玩到殘，俾我玩到殘晒啦，係啊。咁我就揾咗好耐先可以揾到個新嘅翻嚟啦。咁個盒咁就咁樣啦，呢度寫住 air freshener and pen holder，咁佢有啲佢話係香薰咗同埋有個筆咗，咁就筆咗，我記得我今日檢測過喺裏邊，係啦。咁後邊就紅色，跟住有個半圓形嘅5座位的士嘅牌啦，係啦。跟住側邊就咁樣啦，嗱側邊都係同右邊一樣，跟住 KD02，因為嗰個產品編號，跟住應該係嗰個品牌啦，唔知係咪係啦，我唔識點讀，唔知係咪日文咧，本身係。跟住個底嗰度就有啲警告，即係有啲警告字句嗰啲啦，係啦，都係警告字句，同埋有寫話有本產品含有小配件，不適合3歲以下兒童使用，跟住只可作觀賞及玩具用途嗰啲啦，係啦，跟住如果你唔小心吞咗任何配件或者香料嗰啲，就即刻去醫院求醫，同埋有註冊專利嗰啲。咁我依家唔講咁多住，咁依家我就開咗俾大家睇下先。咁我就已經開咗我個的士旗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咁就嗰個的士旗就咁樣啦。咁佢係跟真車咁，係啊，跟翻真車咁用。咁佢呢度有搭咪帽紙，跟住下低呢度有啲雙面膠紙啦，跟住係啦，佢可以掹出嚟就空，裏面係空嘅，不過就我擺翻喺咪帽紙度，係啦。跟住後邊跟住嗰個的士旗可以咁樣可以撳落嚟都得，或者係啦，可以就咁撳落嚟，可以撳得落嚟嘅，跟住咁樣咁樣開翻去又得，嗱可以撳落去又得，跟住後邊呢度就我如果真嘅話，我唔知呢度係咪啲電嗰啲定係咩嚟，就唔清楚啦。咁佢裏邊就有一包嘅清香珠啦，係啊，咁都仲有啲味，咁我就嗰啲味呢次唔知係咪啲鹼液嗰啲味啦，跟住就有個筆咗喺度啦，筆咗你可以貼喺左邊或者右邊啦。咁我依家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先。咁我用萬用膠算啦，因為我就都係擺喺屋企都係做裝飾品，同埋啲咪帽紙我都唔係好捨得用。細個嗰陣我都有帶就唔見晒，就可以咁樣黐喺側邊，跟住再可以擺啲筆啊，跟住好似我咁樣啦，我就擺一支筆同埋一把戒刀嚟做示範，係啦，就係咁樣啦，係啦就。佢哋可以就咁樣，可以擺就係咁樣，可以有時攞嚟寫下嘢又得，或者做裝飾品都得。咁佢嗰包清香珠可以都係可以擠喺可以擠後邊都得，擠後邊我唔知，雖然我唔清楚點用，我唔知正常應該點樣用，不過我都係擠喺裏邊嘅啫，嗰包嘢係啦。咁依家就可以。係啦，咁我而家就掹翻啲嘢出嚟先，呢個攞開佢啦。咁佢側邊係用啲螺絲嘅嘢去上啦。咁佢呢個就咁，佢前面就前面就係佢個牌，就係咁樣圓形，寫住 for Harry 同埋 for Harry 啦。咁正常依家都係一係 taxi 或者空車嗰啲，我唔知有冇見過，因為我記得我之前唔知係咪真係上網揾到係有另外仲有一款係寫住空車嗰款啦，咁我就暫時我都係揾到，我都係淨係知道有我而家 For Harry 呢款啫，係啦，咁我就段片就介紹嚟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時候，自己 like 同 subscribe，咁我都冚期先啦。同埋今日亦都係中秋節，我都祝各位觀眾中秋節快樂，係咁先，拜拜。